解到其實除咗佢做運動攰嘅原因之外，究竟係咩需要佢令佢痛咧？咁我又係問我教練啦，我呢個知識比較微量，咁我就問我教練，咁佢就話你可以試下俾 shake 佢飲喎，咁其實係補充一啲蛋白質咁樣。咁我就諗緊咁細小朋友可唔可以飲 shake 㗎？咁佢就話其實你建議個量咧，咁佢建議咗我哋，咁我再俾我小朋友試啦。咁其實係真係有好到嘅，因為你講真原本我一開始諗我如果去 7 買支蛋白棒咁樣啦，咁但係其實有幾多蛋白質落到去咧？其實都係成日朱古力棒啦。咁我就覺得真係一啲好夜談嘅食物，咁我就唔太想選擇呢樣嘢。咁亦都好難叫小朋友食雞胸咁樣，即係太難啦。我覺得係啦，試食雞胸，咁我就覺得係啦，我就沖一杯朱古力俾佢，咁我就覺得佢係好開心嘅。佢而家咧上完堂都會主動問我，媽咪我想朱古力啊，咁真係朱古力味嘅聲咁樣，咁佢就真係少咗痛好多，同埋真係見到佢呢排都有俾人再讚，點解你再高咗嘅？其實都係真係有，因為我成日咧拍埋同學度咧，都好明顯個身高係有一段嘅即係分別嘅，係啦。好啊，咁所以咧都好，即係聽到 Kimmy 嘅分享之後，我覺得喺呢一個營養班啦，又或者係佢日常用完產品之後，其實將呢樣健康營養帶翻去屋企嘅時候，其實係成個家庭都會健康咯。我哋俾啲掌聲 Kimmy 嘅分享。